呢度係中環街市，都成100年嘅歷史啦。當年呢，呢個街市呢係好旺嘅。咁去到唔知80、90年代啦，我記唔起啦。咁當時呢就轉咗型嘅，就已經唔係一個街市，而佢將佢呢就轉為咗一啲嘅茶樓啊、做衫嘅地方啊咁樣，係一啲商戶咁樣嘅。咁當時我都去過一次，都好冷清清嘅嗰陣時。咁今日呢就係已經係2025年嘅11月5號啦。咁其實第二次轉型為一啲嘅消閒地方呢，都已經好幾年㗎啦。我記得幾年前我都嚟過一次，咁呢最近呢我又再嚟一次，咁我就有心想去錄咗佢出嚟，咁啊錄影咗。咁當然啦，就嚟到德輔道中，咁就嚟到呢個中環街市，咁個入口而家都幾靚㗎，都好舒服入到嚟。入到嚟裏邊呢，有好多，呢個係地下啦，有各式各樣嘅食品，嚟自世界各地嘅唔同嘅食品都有嘅。其實咁好大路又唔係嘅，係一啲小食細間咁。其實世界都係轉型咗㗎啦。喺應該話喺個時代，而家轉型之前呢，香港呢都會以大型嘅鋪頭或者大型嘅餐廳或者大型嘅茶樓、大型嘅百貨啊咁為主嘅。咁世界改變咗，轉型咗，唔知資訊發達啊影響啊定咩影響？電視機好或者係手提電話都好，係一日千里嘅。整個世界個速度係快到呢，你估都估唔到咁快。咩3G、4G、5G，而家6G，準備仲會話7G 添。咁呢個喺我哋呢代嘅人去講呢啲乜之物之咧，其實係都唔知講乜，好多都唔知係乜。但係一代代咁轉落去咧，一代比一代嘅接受嘅事物又唔同咗。咁而呢一個中環街市咧，佢亦都係咁樣轉變。咁從呢個小小嘅中環街市嘅轉變咧，你會睇到而家已經開始世界嘅轉型咧，就係一啲細細間嘅鋪，細細間嘅食物，唔係好似以前咁一間酒樓裏邊好多好多嘅食物任你去編配。而家當然都有酒樓，但係咧呢啲咁樣細細間係興起嘅。以前要大嘅百貨公司，而家咧就係細細間嘅公司，即係老闆仔。可能世界嘅轉型就係要向呢個方面發展啦。咁嚟到呢個中環街市，我亦都入到嚟行啦。咁地下嘅兩邊咧，都係一啲嘅賣嘢食啊，賣下啲小食物啊，或者係賣下啲一般嘅嘢啦咁樣嘅。而呢個地下咧，中間咧就有一個露天位啊。頭先睇到嘅露天位咧，就好多啲凳喺度兩邊，就俾啲人咧休閒咁，啲街坊啦休閒咁坐喺度，或者休息下咁，行得攰又可以喺度休息啊咁樣。咁我亦都喺度咁揼咗個圈咧，咁一路咁睇下啲嘢啦，咁樣睇下啲人。咁其實又睇到咧，就係香港其實生意係好好做嘅。你唔好理咩啦，佢呢度咧總係啲人來人往，好多人嘅。其實喺世界各地裏邊嚟講，其實最好做生意都係香港。點解我會咁樣講咧？因為香港咧，去到幾乎每一個位置都有人
流。但係咧喺外國好或者任何地方都好，佢嘅人流只係限於某一個地方嘅啫，就唔似香港咁，邊度都有人流嘅。但係香港點解啲人話做唔住咧？就係因為香港嘅租太貴，同埋人工太貴，所以咧而走向呢啲咁細細間咁樣變相式嘅百貨，變相式嘅食堂食物，咁咧好似係應該係用咁樣嘅生存方式。咁而亦都睇到啦，佢雖然細間，但係都可以嘅。咁嚟到而家2樓啦，去到2樓咧，我就未落1樓嘅，先嚟過2樓。2樓中間呢度咧，亦都有一個露台仔。喺露台仔咧，亦都可以望到地下兩邊。頭先我所講嘅咧，就係有個中空位。咁咧下低咧有啲凳咧，俾啲街坊喺度坐啊，或者啲人行得攰喺度休息嘅地方。咁到其實幾通爽嘅，幾涼快嘅。咁而呢個2樓咧，就以食嘢啦，或者係賣一啲手工藝啊為主嘅都。咁佢都好多人嘅。呢個2樓點解會咁多人咧？2樓嘅頭尾咧係通向唔同嘅地方嘅，有條天橋。喺個尾嗰度咧，就會有一條路通出去咧，就上呢個香港個太平山嘅一半位嘅，上到半山嘅中環嘅半山，應該咁講。咁另外喺前邊嗰邊咧，就會可以穿過有條天橋穿過去對面嘅恒生銀行。然之後再穿出去碼頭出邊嘅。咁因為咁嘅關係咧，呢層樓係特別人流多嘅。咁呢度真係一個百貨公司一樣嘅，好多唔同嘅嘢買，又有衫啊，又有鞋襪啊成。咁唔單止咁樣嘅，唔單止話有啲飾物啊咁，佢仲有一啲咧就係有啲嘅懷舊嘅嘢賣，或者賣懷舊嗰啲圖片啊，或者係好多懷舊嘅嘢，你可以喺度睇到。咁嚟到呢一間咧，呢間咧又係賣一啲外國嘅嘢多嘅，佢好得意㗎。啲護膚品啊，或者係啲嘢咧，你可以攞個樽，佢有分大樽細樽，你自己裝咗就可以去俾錢咁樣。咁都好多嘢賣呢度都。佢一個好似都係一個叫做佢又唔係叫 market 嘅佢，呢個應該叫做百貨公司仔咁樣。咁呢個就係轉型嘅關係咯，我諗就係咁樣。嗱，呢度有一個位啦，呢度就係通出去咧，上中環半山嘅，唔係呢邊。咁睇到好多嘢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韓國咁出名嘅牌子嘅鞋喺度賣。咁嗱，呢層樓咧就係1樓啦。1樓咧就以啲手工藝為主啦，都有好多食物嘅。咁呢個1樓咧就好多都有啲人行，但係佢始終唔及2樓咁多人行嘅。咁sorry，頭先呢度係頭先嗰個2樓，而家我落翻去1樓。咁咧呢度嘅佢兩邊咧有兩邊樓梯嘅，一邊就上一邊落嘅。咁呢個咧就好有嗰個英國嘅建築格式。佢哋英國嘅建築格式咧就係無論就算乎學校都係咁嘅，嗰啲官立學校都係咁嘅，一邊上就一邊落嘅。即係有兩邊嘅樓梯嘅，佢哋嘅呢個係佢哋嘅建築方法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落翻去啦。呢度咧就係1樓啦。
咁你會睇到好多一啲嗱，呢度咧會睇到好多一啲30、40年代啊、50、60年代啊、60、70年代啊、70、80年代唔同嘅年代裏邊，喺我哋經歷嘅裏邊所見過嘅嘢，好似呢啲咁啊，車飛啊、船飛啊咁樣，同埋啲人嘅工作證啊咁樣。咁而家已經似乎搭車又唔需要船飛啦，唔需要車飛啦，搭船亦都唔要船飛。咁以前咧就係點解我話一日千里咧？頭先講以前咧就係攞現錢要去買飛先可以入閘。後尾咧就唔使買飛啦，就入錢落個錢箱咁入閘。但係而家嘅社會要去到咧就係用一張卡去找數，就唔需要帶零錢啦。一拍卡咁佢就已經扣咗你個戶口裏邊嘅錢。唔知呢個 system 點解個發明得咁聰明，但係咧以為佢唔知點解咁聰明，點知個世界而家嚟緊嘅再聰明、仲聰明、更聰明都有，好叻！我哋咁嘅年紀啦，我哋都幾十歲，我哋都仲有見證到咁聰明嘅嘢，一代比一代聰明。你會睇到咧，世界係一日千里。嗱，呢啲都係一啲有啲舊嘅嘢啦。有啲牌子咧已經冇見過啦，喺度就見翻啦咁樣。咁嚟緊嘅世界咧變成點咧？大家都唔知，就係因為個資訊發達。但係我好慶幸喺我有生之年都趕得上用到2G、3G、4G、5G。而家嘅6G到底要行到點咧？真係唔知。我淨係知道咧，已經電單車咧2輪嘅車咧，佢哋已經識得自己攞平衡啦，唔需要話要3個轆先至係平衡，2個轆都已經係可以好平衡。好多好多嘢咧係你想像唔到都做到出嚟。咁嚟到呢個中環街市，佢都令到我咧諗起翻，因為見到都舊嘅嘢，令我諗翻你以前好多嘅嘢。咁而呢個1樓咧，因為佢除咗一啲嘅設計，自己設計賣嘅嘢同埋少少食嘅嘢，佢好似咧就係冇地層同埋2樓嗰度咁旺啊。點解咧？2樓咧，因為佢要會通去唔同嘅地方，而地下嗰層咧就係入口。地下嗰層咧有好多個出口位嘅，喺出去唔同嘅街道。咁可能因為咁樣就好多人出入。而去呢個1樓咧，咁就好專注係啲兒童啊，或者係啲創作喺度，所以咧佢就會擺咗一啲咧玩具或者任人玩嘅嘢，好似啲擲色仔啊、高爾夫球、迷你高爾夫球啊、抌啲煲包入個洞啊，咁等啲長輩咧就帶啲細路仔嚟呢度玩啊咁樣，變咗咧佢亦都令到1樓呢度咧，雖然好似冇咩效能嘅影響，但係都有一樣嘢就係話可以俾啲細路仔喺度休閒玩下咁樣，咁都幾識諗嘅。其實佢呢個創作法，即係呢個設計，行到最尾呢一檔啦，就係佢點樣利用一啲嘅好似生果啊或者汽水啊啲食物嗰啲包裝咧，做成一啲嘅盒啊或者銀包啊咁攞啲布嚟，即係將佢做成呢樣嘢。我淨係喺頭先嗰個位都可以睇到成半個鐘啊！咁跟住咧我就差唔多啦，走晒。